我今日咧讀有11節經文喎嚇，撒母耳記上17章到61節。我讀晒啦，因為啲字好難讀，佢唔攞個拼音就讀唔到㗎，所以我讀，我因為冇攞到拼音聽神嘅話語好寶貴。我呢個係和合本版本，一陣唐牧師講過嗰個係另一個版本更加清晰好好啊。好，我哋睇下聖經點講嘅話咧，非利士人招聚他們的軍旅要來爭戰，聚集在屬猶大的疏哥，安營在疏哥和亞西亞中間的以弗大民。掃羅和以色列人也聚集，在以拉谷安營，擺列隊伍，要與非利士人打仗。非利士人站在這邊山上，以色列人就站在那邊山上，當中有谷。從非利士營中出來一個土字的人，名叫哥利亞，是迦特人，身高6肘01虎口，頭戴呢個頭盔，身穿鎧甲，呢個甲係重5000嘅舍客勒，腿上有呢個銅護膝，兩肩之中背負呢個嘅銅戟，槍桿粗如咩？織布嘅機袖，呢個鐵槍頭重幾多啊？600舍客勒。有一個拿盾牌嘅人在他前面走。第8節，哥利亞就對着以色列嘅軍隊站立，呼叫說：你們出來擺列隊伍作什麼呢？我不是非利士人嗎？你們不是掃羅的僕人嗎？可以從你們中間揀選一人，使他下到我這裏來。他若能與我戰鬥，將我殺死，我們就作你們的僕人；我若勝了他，將他殺死，你們就作我們的僕人，服侍我們。那非利士人又說：我今日向以色列人的軍隊罵陣，你們叫一個人出來與我戰鬥。掃羅和以色列眾人聽見非利士人的這些話，就驚惶，極其嘅害怕。好開心啊！今日咧有同牧師同我分享，題目係擊敗你嘅巨人啊！即係成交俾同牧師。弟兄姊妹早晨。早晨。多謝譚牧師再俾機會同弟兄姊妹分享神嘅話語啦。有冇人記得呢一個嘅2019年呢一個新冠病毒 COVID-19 嗰時候咪帶俾我哋好多困擾，好多唔方便嘅地方啊！你有冇覺得好似係呢一幅圖片咁樣你好無奈好負面去應付呢一個 COVID-19 係咪？你記唔記得你嗰時好驚啊？好驚啊！咁我記得我同師母咧喺嗰時候咧啱啱係好似好相反啊！師母嗰時做緊工嘅，我哋覺得咧嗰一個嘅疫情咧帶俾我哋咧係一段休息嘅時間我哋咧節拍就慢咗咁咧就喺發覺我哋喺嗰陣時咧感覺得我哋嗰個短暫嘅人生應該咧好好嘅為主而活啦，好好嘅啦係珍惜眼前人啦因為唔知幾時去㗎嘛因為但係又唔驚喎咁所以我哋好欣賞嗰段嘅時間，無論你嘅感受係點樣喺嗰段嘅時間，我肯定你嗰個生活你嘅經歷受咗好多方面嘅衝擊，同埋有好多方面嘅調整例如戴唔戴口罩啦戴口罩嗰啲人咧就話唔戴口罩嗰啲人咧冇公德心，唔戴口罩嗰啲人咧就話戴口罩嗰啲人咧係製造呢一個嘅危機，咁所以咧就好多衝突咁我今日見到你哋冇人戴口罩咁過咗咁多年啦，6年嘅時間，好似疫情過去咗，
但係又好似有命過喎。嗱咁嗰時19年嘅時候，我相信教會受到好大嘅衝擊係咪？呢個網上嘅敬拜啦，因為實體嘅敬拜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就形成咗今日教會好多嘅問題習慣咗呢個網上敬拜嘅就唔再返教會，咁所以咧教會呢一個嘅實體敬拜人數咧係真係少咗嘅，因為咧有好多人咧係又中意着住睡衣嘅敬拜，咁其實咧唔係幾好嘅。我嗰時我記得我同教會分享就話，你就算喺屋企呢一個嘅網上敬拜，有啲嘢好似返教會一樣。換好衫，唔好將杯茶擺喺側邊，中意飲茶就飲茶。咁我話我哋應該係存一個敬畏嘅心去敬拜我哋嘅神。6年過去咗啦，但係呢個疫情仍然嘅係喺度存留喺度。所以我哋聽到每大概6個月嘅時間咧，就有一個新嘅疫苗出嚟，係咪？我而家退咗休時，我哋就每一個禮拜咧都度下。星期一係打橋牌嘅，我哋橋牌有一個人咧，係上個禮拜講，我哋聽佢中咗招喎，咁所以我哋就少咗隻腳，咁但係中咗招，咁我哋又要有好多嘅適應咁其實打唔打呢一個疫苗咧，亦都有好大唔同嘅睇法。咁其實我哋喺呢一個嘅疫苗呢一樣嘢嘅時候，我哋學咗啲咩功課咧？我覺得呢一個嘅疫情教導我哋去接受我哋唔能夠去改變或者控制嘅一啲嘅環境同埋一啲嘅事實。為咗我哋要生存，我哋只可以係盡量去適應同埋勇敢嘅去面對。達爾文呢一個嘅所講嘅適者生存，不適應者被淘汰，係有啲理由嘅。我哋係需要適應我哋嘅環境。另一方面，我哋亦都睇到呢個疫苗雖然係咁細，呢個唔係疫苗，呢個新冠呢個病毒雖然係咁細，摸又摸唔到，睇又睇唔到，但係佢嘅殺傷力係咁大嘅。喺嗰段嘅時間，整個世界其實真係整個世界都屈服喺佢呢一個小小嘅疫苗，少少呢一個嘅新冠呢一個嘅控制之下，不可思議係咪？冇辦法能夠可以去清除佢呢一個嘅殺傷力。真係好似一個巨人咁樣。其實人生所面對嘅巨人係可以有唔同嘅大小，可以有唔同嘅形狀。我哋所要面對嘅巨人，可能係呢個疫情嘅挑戰啦，可能係我哋嘅工作壓力啦。但我望落去，我相信好多都係已經係退咗休嘅。退咗休嘅人，可能我哋係有呢個關係上嘅不和啦，可能我哋會失去咗我哋健康呢一個嘅痛苦啦，可能我哋恐懼我哋呢個嘅經濟嘅缺乏啦，好多唔同嘅呢啲都係我哋所要面對嘅呢個嘅巨人。我哋係好難去避免呢啲巨人嘅襲擊。但未人講我哋點樣去擊敗我哋嘅敵人之前，我要同大家先講一個故事都係一個笑話嚟嘅。話說喺一個嘅主日學班，細路仔嘅主日學班，一個老師將呢一幅咁嘅投射問學生，佢話邊個殺死哥利亞？因為有個學生咧就好快填咗出去。Covid 殺死哥利亞。如果我哋對聖經嘅知識唔清楚，
過咗10年之後，教會有好多人都認為哥利亞俾 Covid 殺死嘅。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必須要喺聖經裏邊要扎根，我哋要教我哋嘅下一代，我哋喺聖經裏邊，我哋要去認清楚，否則呢啲咁嘅嘢會影響到佢哋嘅思想。究竟邊個殺死哥利亞？唔係 Covid。我哋今日要睇呢段嘅故事，其實鄧牧師同我哋呢一個嘅所讀嘅只係其中一段啊。其實我哋今日要講啦，係整章嘅聖經啊，係講呢一段嘅故事。撒母耳記上第17章係記錄一個好熟悉嘅故事。我相信大家都好熟悉呢一段嘅故事。我相信冇人冇聽過呢個故事。點解呢？因為連荷里活都做一出戲，可能幾出戲講呢一個故事。但係荷里活佢冇用屬靈呢一個嘅角度嚟去解釋呢段嘅故事呢一個嘅來龍去脈，冇去俾人去思想究竟呢段嘅故事喺聖經裏邊所寫出嚟嘅，要我哋學啲咩嘅功課？呢度記載非利士人聚集喺呢個軍隊就作戰喺一個嘅猶大，屬於猶大境內嘅呢一個嘅地方。當呢個非利士人去侵襲呢個猶大呢個領土嘅時候，掃羅就帶住佢一班軍隊去到呢一個嘅以拉谷嗰度安營，要去應戰。咁呢一段就講到呢一個哥利亞出嚟嘅時候，佢所着呢個盔甲呢度咧係57公斤，其實就120磅120磅嘅呢個盔甲，重過我哋當中嗰啲人啊，重得唔過我嚇。我當中有好多人咧都唔夠127磅啊，125磅。佢個盔甲有咁重嚇，佢所用嘅頭盔嚇佢個槍矛個直有矛頭就15磅。咁仲有個盾，揸住個盾牌，跟住嘅喺佢前邊嗰度走，喺嗰度咧，佢就去同呢班嘅以色列人咧係罵戰啊，就係1對1決鬥。我唔知你香港嚟香港以前咧係一個爛仔嘅講法，隻抽有聽過未啊？如果你唔喺香港長大，唔喺嗰啲嘅人嗰度出入，你可能冇聽過呢個隻抽。隻抽就單打單咁佢就向呢個以色列人咁挑戰。哥利亞係一個巨人，佢身材高大，全副武裝，裝備精良，而佢好有經驗，因為佢自細就打大，自細做爛仔做大，係一個惡霸嚟嘅。非利士人就對嗰啲非利士人又話：今日我向以色列人呢個軍隊罵戰，就話你哋出嚟，我一個人出嚟同我呢一個嘅巨人去作戰。如果你哋贏咗，我哋就做你嘅奴隸；如果我哋贏咗，你哋就做我哋嘅奴僕。嗰個時候喺呢一個嘅谷嘅裏邊，嗰個嘅形勢、嗰個局勢好緊張。你會唔會出去同呢一個哥利亞打呢一場仗？你會唔會啊？我就唔會啦。我唔會同佢較高低。我唔想俾佢打死。打死之後有好多嘅後遺症嘅喎，我死都唔緊要喎，成個國家都成為佢哋嘅僕人喎。我唔想連累我國家，所以我唔會出去同佢打仗。咁樣我哋點樣去擊敗呢一個嘅巨人呢？首先
我哋唔好俾呢個懼怕壓到。等等下，頭先我唔係話我唔會出去同佢作戰嘅咩？係啊，咁如果你記得嘅話，證明有聽書啊。我唔會出去，但係唔等於我驚佢。冇錯，我哋唔需要一定同佢去打仗，但係勇敢同埋愚蠢有好大嘅分別。其實我哋需要某程度嘅呢一個懼怕，先至能夠係安全地可以生活。如果我哋係冇呢一個點樣嘅去防備呢個意識嘅時候，我哋好容易就會撞板。因為而家我哋唔係教細路啦，我哋教晒啲細路。因為教書，你過馬路嘅時候咧，唔使睇左右嘅，你直過就得噶啦。因為啲車見到你咧，佢會停嘅。特別嗰啲無人駕駛嗰啲車，你會唔會咁樣教佢啊？希望唔會啦。如果你咁教佢嘅話，撞死多過食飯。但係你會唔會教佢話嗱？你出去之後，你向左望，向右望，又向左望，又向右望，見到1里之外有個車影，你就話你小心啊，唔好過住啊！要等到啲車冇晒車影你先過，會唔會咁樣啊？又唔會咁。船頭驚鬼，船尾驚賊，係一個懼怕一個嘅心態。喺一個以拉谷呢個谷嘅裏邊，掃羅同埋以色列人嘅驚惶極其害怕，就係形容呢一個佢哋嗰個膽識，完全冇呢一個嘅膽量。佢哋被呢一個懼怕擊倒，以致佢哋不知所措。佢哋好似係有一個蚱蜢心態。你知唔知蚱蜢心態好得意嘅？蚱蜢心態就係你自己睇自己係蚱蜢，人哋唔知道你係蚱蜢。你嘅敵人根本唔知道你係蚱蜢，但係你自己認咗係蚱蜢。咁呢個敵人咧，呢個巨人咧就越嚟越發大啦。呢個嘅問題咧就越嚟越大啦，因為你覺得你自己冇辦法能夠同佢對抗，你有呢個蚱蜢心態嘅時候，你就會越嚟越懼怕。所以你有蚱蜢心態嘅時候，你就未打就輸，唔打你都輸。當俾呢一個嘅懼怕壓制嘅時候，我哋就不斷嘅專注在呢一個問題，專注喺呢一個嘅呢一個嘅巨人身上邊。我哋所睇到嘅就呢個嘅問題，呢一個嘅巨人，我哋睇唔到有其他呢一個出路，因為我哋就望住嗰樣嘢，我哋睇唔到原來有其他出路嘅，我哋未必一定要同呢個人去咁樣嘅去搏鬥嘅，呢個巨人就越嚟越膨脹。可悲嘅就係當我哋被呢一個嘅懼怕壓倒嘅時候，我哋睇到嘅係無望嘅前路，我哋冇希望。懼怕會使到我哋失咗我哋嘅理智。有冇人打過乞嗤就話死啦，唔知係咪中咗招啊？可能你都講過呢句説話。打個乞嗤就話死啦，唔知係咪中咗招？未必嘅，唔係一定嘅。就算係中咗招，咁咪點樣啦？我唔知你知唔知道？我做藥劑嘅 symptomatic relief， 即係你有乜嘢呢一個嘅症狀，
就醫你嘅症狀。驚都係冇用嘅，只係去面對、去征服我哋前邊呢一個嘅巨人。邊個話掃羅一定要同哥利亞玩呢個遊戲啊？邊個講㗎？邊個定㗎？你嘅巨人定咗規矩，係咪等於你要跟住佢嘅規矩做？唔係。掃羅睇到哥利亞，睇唔到有出路，睇唔到原來佢可以用其他嘅方法。所以我哋要勇敢，同埋用機智嘅去面對我哋嘅巨人。最重要嘅，如果真係要面對同呢個巨人去作戰嘅時候，我哋要帶上我哋最重要嘅武器去上陣。呢個就係大衛所選擇嘅。大衛選擇去同哥利亞比武，但係佢帶咗佢最需要嘅呢一個嘅武器。讓我哋繼續講呢一段呢一個嘅故事。嗰個非利士人喺度罵戰40日咁耐，以色列人就驚咗咁耐，好似縮頭烏龜一樣。長話短說，有一日呢一個嘅大衛去探佢嘅哥哥，係當緊兵嘅哥哥，去到戰場嗰度見到咁嘅環境，佢就喺度問：呢個未受割禮嘅非利士人係邊個嚟㗎？點敢向永生神嘅軍隊罵戰？點樣擊敗你嘅敵人？呢個巨人，第一，不被懼怕壓倒；第二，邀請神進入呢一個嘅戰場。神係你最佳嘅武器。哥利亞同埋非利士人出去向以色列人罵戰40日，以色列人做咗呢個縮頭烏龜40日。掃羅同埋以色列人有一個好嚴重一個嘅問題，佢哋嘅問題並唔係哥利亞，佢哋嘅問題係佢哋忘記咗佢哋嘅神。你知唔知道有陣時候，當我哋面對巨人嘅時候，面對困難嘅時候，我哋都係忘記咗我哋嘅神。佢哋忘記咗神選召佢哋成為佢嘅選民係有深遠嘅目的。佢哋忘記咗神應許佢哋，神係會保護佢哋。佢哋忘記咗去睇呢個舊約嘅國家嘅文獻，呢個嘅士師記。士師記記載就係乜嘢啦？每一次以色列人有困難嘅時候，佢哋向神呼求，神就應允佢哋，派個士師去拯救佢哋。佢哋完全忘記咗神嘅存在。我哋留意一個嘅故事嘅時候，我哋就會睇到，直至到大衛出現，神呢個名字並冇出現過。整段嘅故事，直至到大衛出現嘅時候，先至提到耶和華呢個名稱。我唔知道當時呢一個嘅祭司去咗邊度？點解佢哋唔會帶領呢一班嘅軍隊去到神嘅面前呼求？掃羅絕對係冇盡上佢做呢一個皇帝呢一個嘅職責。
平時冇問題嘅時候，領袖嘅能力係睇唔到嘅。但係面臨危機嘅時候，領袖嘅本色就會決定勝負得失，特別係屬靈嘅領袖。我哋做父母、父親嘅，或者係祖父嘅，我哋要知道，我哋係我哋家庭呢一個屬靈嘅領袖。我哋要帶領我哋嘅家人隨時隨地嘅要向神尋求。遇到巨人嘅時候，定義嘅要帶領家人一齊嘅向神呼求。求助，特別係向神求助，並唔係弱者嘅行為，而係一個得勝嘅秘訣。呢個故事諷刺嘅地方係神使用一個少年人去提醒有經驗呢一個嘅屬靈嘅領袖祭司，呢個帶領軍隊呢一個嘅國王，佢提醒佢哋乜嘢咧？佢話哥利亞係向永生神嘅軍隊挑戰。佢提醒佢哋呢一隊嘅軍隊係永生，係屬於永生神嘅軍隊。大衛喺嗰度問究竟發生咗咩事？咁呢一個佢咁樣嘅去查問，就傳到去呢個掃羅嘅耳當中。所以掃羅就將由呢一個嘅大衛召入宮問佢。大衛被掃，呢個嘅大衛對掃羅話：大家都不要因這非利士人喪膽，你嘅僕人要去與這非利士人決鬥。掃羅見到佢一個年紀輕輕，又唔係參軍嘅，又冇戰爭嘅經驗，又唔係一個將軍，佢話：你掂唔掂㗎？咁但係掃羅又唔想自己出去，咁就話不如你著我呢啲盔甲啦。但係大衛講佢聽，佢話唔使驚啦，嗰個曾經救我出嚟獅爪同埋熊掌嘅耶和華，也必救我出嚟這非利士人的手。大衛相信神喺佢嘅生命一定有佢嘅計劃。當撒母耳為呢一個嘅大衛呢一個嘅高立佢嘅時候，成為以色列王。嗱，呢個記載喺上一章撒母耳記上第16章。我相信大衛喺嗰個時候唔係好清晰究竟係乜嘢意思，但係佢好清楚知道神既然要高立佢做以色列王嘅時候，一定有佢嘅計劃，一定有佢嘅時間。所以就算佢出去同呢個哥利亞打嘅時候，神係會保守佢。你信唔信神拯救你之後，係要喺你嘅身上邊成就佢嘅計劃？我哋嘅問題好多時候就以為神拯救我哋要成就我哋嘅計劃，直至到我哋能夠可以明了神拯救我哋之後，係要成就佢嘅計劃，喺我哋嘅身上成就佢嘅計劃嘅時候，我哋嘅生命先至可以有突破。但係我哋做基督徒好多時候都要成就我哋嘅計劃。
我哋想做乜嘢，唔係話神要我哋嘅生命做乜嘢。所以佢勇敢嘅話，我出去同哥利亞比武。弟兄姊妹，如果你想成功，想有經得起呢一個風浪嘅人生，你要去迎面嘅去爭戰，去面對你嘅巨人，邀請神進入呢個戰場，勇敢地去面對你嘅巨人，因為神係你嘅力量。但係我哋最中意做嘅係咩咧？逃避。我哋逃避得到就最好。我特別係喜歡教青年人唔好逃避你嘅困難，因為當你逃避困難嘅時候，你可能過咗一關，但係你會越嚟越脆弱。但係當我哋面對困難，我哋戰勝咗我哋第一個巨人嘅時候，我哋就會越嚟越勇敢，我哋就會越嚟越有把握。唔係把握我哋嘅能力，係把握到神喺我哋生命裏邊嗰個嘅計劃，把握到神俾我哋嗰種嘅能力，我哋一定會升階。聖經冇解釋到掃羅點解忽然間改變呢個念頭，讓大衛呢一個缺乏經驗嘅人去代表以色列人去爭戰，好奇怪。點解佢冒呢咁嘅險？你還記得，如果大衛輸咗嘅話，佢哋要做呢一個非利士人嘅奴隸。掃羅點解會冒咁大嘅險？聖經裏邊冇講到，但係我唯一想到嘅就係，當大衛一邀請神進入呢個戰場嘅時候，神就開始工作。神嘅工作係我哋唔能夠測度嘅。神唔需要詢問我哋咁樣得唔得啊？神開始工作，佢唔需要向我哋解釋，佢只會為我哋開路。神為猶大人，為呢一個嘅大衛開路，讓佢能夠可以擊敗佢嘅巨人。咁樣我哋點樣去擊敗我哋嘅巨人啊？第一，我哋唔好俾恐懼壓倒；第二，我哋邀請神進入戰場；第三，我哋要做好我哋嘅準備。即係當我哋邀請神嘅時候，神已經開始工作，但係唔等於我哋去免罪，我哋要做好我哋自己嘅準備。我估當時嘅大衛並唔係喺度諗哥利亞咁高我點可以打贏佢？我哋好多時候我哋都係面對敵人巨人嘅時候，我哋就諗我哋嘅巨人。但係我相信呢一個大衛並唔係諗呢個哥利亞。我相信大衛喺個腦海裏邊係回想佢以往神點樣嘅喺獅子嘅爪同埋呢個熊嘅掌嘅裏邊拯救佢出嚟。佢回想到當佢去牧羊嘅時候，當呢啲嘅野獸去襲擊啲羊群嘅時候，佢點樣嘅去將呢啲嘅野獸打走？佢回想神點樣嘅拯救呢啲嘅羊群？佢回想當呢啲嘅野獸去襲擊佢嘅時候，神點樣嘅去拯救佢？弟兄姊妹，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憂慮。我哋唔係睇我哋嘅巨人，我哋睇我哋神喺我哋過往
點樣去幫助我哋去戰勝我哋過往呢啲我哋嘅問題，做好心理嘅準備係成功嘅開始。當我哋面對我哋嘅巨人嘅時候，我哋要回想神喺過往點樣去保守我哋，以作為我哋思想同埋心理上面呢一個嘅準則。你問你自己，神係唔係多次多方嘅喺你過往日子裏邊不斷嘅供應同埋保護你？你今日嘅生存唔係神俾你嘅恩典。我自己就有講不出呢一個經歷，神點樣去保護我？我其實死咗好多次嘅，我媽就提醒我，佢話其實你死咗好多次㗎啦。佢話我要你記得一樣嘢，我媽係一個好虔誠嘅基督徒。佢話我要你記得一樣嘢，神拯救你係有佢嘅計劃。佢唔知道我想做，佢唔知道我會做牧師。但係佢知道我做牧師嘅時候，佢好開心。佢等到我按立做牧師時候，先至返天父。喺我按立牧師之後，佢就被天父接去。我哋嘅人生其實得到神呢一個嘅保護多而又多，但係我哋嘅問題係我哋善忘，我哋都忘記嗰啲嘢。所以當我哋面對我哋前面呢個巨人嘅時候，我哋就望住呢個巨人，我哋就忘記咗神過往點樣嘅去幫助我哋，點樣嘅去保守我哋。對於大衛嚟講，佢所需要嘅並唔係掃羅嘅頭盔、鐵甲同埋武器，而係神嘅同在。佢做好心理準備，大衛就開始踏上呢一個嘅戰場。呢度講到佢拎住自己嘅杖，呢個杖唔係燒矛嘅，呢個杖係看羊嗰支杖。又從溪裏挑選了5塊光滑石子，放在口袋裏，就是牧人的那種口袋。手裏又拿着甩石的機弦，就向那非利士人走去。大衛明白信靠神並唔係免除咗佢呢一個即係準備戰爭呢一個嘅責任。佢唔會話：我乜都唔使做，神會為我爭戰。神可以從天上邊降呢個閃電嚟擊殺呢個歌利亞，神可唔可以啊？神可以，但神會唔會啊？我哋唔知。神如果唔會嘅話，佢咪即係自己自投羅網？所以佢要準備自己。如果我哋以為神一定會保守我哋，而我哋唔作好準備嘅話，弟兄姊妹，呢一個係藐視神嘅恩典。我哋小心，神嘅恩典喺一邊，我哋嘅責任喺一邊，我哋要平衡。我哋千祈唔好藐視神俾我哋嘅恩典。大衛準備面對歌利亞，正如佢每一次出去看羊嘅時候，準備面對熊同埋呢一個獅子嘅襲擊。我唔知道大衛要走到幾遠先揾到呢個溪，喺嗰度揾呢個5塊石，光滑嘅石。點解5粒？我唔知道。況且只係第1粒就已經搞掂，點解唔1粒？點
點解要5粒？我唔知道。可能佢個袋係啱啱可以裝5粒，我唔知道。點解係光滑？我亦都唔知道。我估可能咧，大衛喺嗰個時候咧已經好明白呢一個嘅 aerodynamic。呢個 aerodynamic 叫做空氣運動學。岩岩潺潺嘅石咧，吊墜嘅時候咧，唔能夠咁直線。光滑嘅石咧，呢個 aerodynamic 影響之下咧，可以直線去。I don't know。但係呢個係佢嘅準備。當你面對你嘅巨人嘅時候，弟兄姊妹，淨係祈禱唔夠嘅。嗱，我唔係話唔需要祈禱嚇，你千祈唔好 misquote 我呢句説話。我哋要祈禱，但係單單祈禱係唔足夠。我哋要去準備我哋呢一個嘅武器，我哋要有好好嘅準備。大衛而家準備好啦，最後一點，點樣擊敗我哋嘅巨人？第一，唔好被呢一個嘅恐懼壓倒；第二，要邀請神進入呢個戰場；第三，做好準備；第四，充滿信心去出戰。大衛出戰嘅時候，哥利亞見到佢，見到呢個聖經形容佢係面色光紅、容貌俊美嘅大衛，好嬲。咁咧佢就指住佢嘅神喺度大罵呢個大衛，可能講好多粗口都唔出奇啊！咁呢個大衛就充滿信心就話：你嚟攻擊我係靠刀靠槍，但係我嚟攻擊你係靠耶和華，靠萬軍之耶和華的名。萬軍之耶和華就是你所辱罵的以色列軍隊的神。今日耶和華要把你交在我手裏，我必擊敗你，砍下你的頭。你睇到佢所講嘅每一句説話，都係有呢一個嘅勇氣，都係有呢個信心嘅。佢冇話或者我可以打敗你，佢話我必。今日耶和華要把你交在我的手裏，我必擊敗你，砍下你的頭。充滿住信心嘅去出戰。當我哋面對巨人嘅時候，我哋要充滿我哋嘅信心，我哋有 confidence。當我哋半信半疑去面對我哋嘅困難嘅時候，我可以講你聽，大多數嘅時候你都會失敗。但係當你有信心，靠住神嘅時候，你就會成功嘅機會大好多。大衛充滿住信心，因為佢知道呢一場戰爭唔係佢嘅戰爭，係耶和華嘅戰爭。全能嘅神係會幫助佢完成佢呢個嘅戰略。大衛嘅總結好值得我哋深思。大衛點樣講？也使這些人群都知道，耶和華拯救人不是靠刀，不是靠槍，因為爭戰的勝敗全在乎耶和華，他必把你們交在我們的手裏。大衛提醒我哋，同巨人交戰係反映我哋嘅神喺我哋嘅生命當中嘅地位同埋大小。
你想想，我哋講要以生命嚟見證福音嘅大能。如果我哋好似唔認識神嘅人一樣，用同樣嘅方法同埋佢嗰種嘅膽量去面對我哋巨人嘅時候，咁樣我哋嘅信仰同冇信仰嘅人有咩分別？我哋同唔信嘅人有乜嘢唔同？都係一樣。大衛喺度提醒我哋要知道邊一個站喺我哋一邊。所以你對神呢一個嘅信心，佢喺你嘅生命當中嘅地位同埋嘅大小，就會成為你面對巨人呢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如果我哋經常都懼怕，我哋點樣嘅去見證我哋嘅神？嗱，再講，我唔係鼓吹呢一個嘅魯莽、肆無忌憚嘅生活。我哋唔可以話，因為神與我同在，所以我不在乎。無論點樣，神都保護我。我認識一個執事，佢以前話佢唔買保險嘅，佢話因為神會保護我。我哋幾個執事都話咁都得，唔可能啊！而家佢一定要買啦，因為而家唔買保險係犯法噶嘛，即係車保險。所以我哋唔好去濫用神所俾我哋嘅恩典。神點樣保護我哋，係佢嘅主權。我哋唔好去濫用藐視神俾我哋嘅恩典。直到我哋承認我哋所面對嘅每一個巨人，每一場嘅爭戰都係屬於主嘅爭戰。我哋會不斷嘅去掙扎。當我哋認定我哋嘅爭戰係屬於神嘅時候，我哋就相信神會使用佢嘅手，使用我哋嘅手嚟擊敗我哋嘅巨人，亦都係神嘅巨人。你相信神會幫助你，還是你相信你必須要自己孤軍作戰嘅去面對你嘅巨人？大衛同埋歌利亞故事成為以色列人光明嘅歷史，成為你同我今日呢一個嘅提醒。神藉住一個信靠佢嘅人，贏得勝利，並且得到榮耀。願神亦藉住你同埋我得到勝利，得到榮耀。求神祝福我哋，請我哋低頭祈禱。主父，我哋感謝你，俾我哋能夠用咁嘅方式嚟敬拜你。求主你繼續嘅去教導我哋。人嘅聲音到呢度結束，但係我哋祈求聖靈向我哋講説話，不斷嘅提醒我哋，直至到我哋見你面為止。多謝你接受我哋今日敬拜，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們。有兩條簡單嘅問題啊，又問你哋現在嘅巨人是什麼？無論小巨人、中巨人、大巨人啊，係啲乜嘢啊？要認知自己今日嘅狀況。第二話，回想神點樣幫助擊敗你過去嘅巨人啊？
大大細細我哋好容易善忘嘅，但係求神幫助我哋回想神係一路都帶領我哋。